傳遞嗰個 signal 咧加強嘅。佢個原理係咁樣樣嘅。PEMF 係利用電池嘅電磁場啦，就將你個細胞裏邊咧有一個叫離子通道嘅，佢就將你個細胞不停喺度激活佢。每一個細胞裏邊咧其實係有個正嘅電荷嘅。如果細胞你一路激活佢嘅話咧，即係擺呢個電磁場落去咧，佢細胞裏邊嗰個 ion 離子嗰個通道咧，佢就會打開嘅，咁令到嗰個細胞吸到更加多嘅正電極。咁如果細胞吸收到更多嘅正電極咧，佢就會有更多嘅脈衝電磁去到其他地方。咁即係話你細胞同細胞嘅溝通咧係會緊密咗嘅。如果你譬如有啲器官係開始唔 function 啊，譬如有腎病、糖尿病咁樣，就係因為你嗰個電極已經係好低嘅，佢哋能量同能量之間傳輸唔到，咁就會有嗰個問題。咁 PEMF 咧，佢唔係直接擺啲電入去你身體，只不過係佢用個電池嘅能量咧去激活翻你個細胞，等你個細胞可以吸收到更多嘅正電極，因為你個離子通道、細胞離子通道打開咗，咁你個細胞個正電極多咗，咁你個細胞運作好咗，咁你就可以將頭先我話嗰個正電極70到100瓦嘅人，毫伏嘅人咧係比較健康，30至50就有慢性病，你就將30到50推返去70到100，個原理就係咁樣樣嘅。咁 PEMF 最主要係可以改善到啲咩東西呢？其實有幾大個範疇嘅，就係可以改善你嘅能量啦，尤其是所有嘅傷口愈合、炎症、所有嘅痛症。咁其實最主要咧 ，PEMF 係 for 所有，即係自然可以講咧，就係所有嘅慢性病都有用啊！有得慢性病，你都係嗰個毫伏，即係身體嘅 voltage 係跌咗噶啦。所以 PEMF 對所有嘅慢性病都有用，尤其是對骨折同埋呢個嘅傷口愈合。或者係痛症咧係特別有效嘅。咁咧今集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呢個舒曼共振點樣影響呢個人類健康啦。咁首先喺我哋開始之前啦，我哋要講下乜嘢叫舒曼波先啦。咁有人講舒曼波係叫舒曼共振嘅，咁佢亦都稱之為咧呢個地球嘅心跳啦。咁佢係咩東西呢？佢係發生喺地球表面同埋電離層中間呢一啲極低頻嘅電磁波嚟嘅。咁電離層咧就係由地球嘅表面開始延伸到太空，大概100至1000公里範圍嘅一個類似大氣層咁嘅東西，只不過佢係帶電嘅。呢個電離層咧，佢日頭咧就會吸收咗太陽嘅所有輻射啦，咁到夜晚咧佢就會吸收嚟自恆星同埋宇宙間嘅其他輻射，咁就儲咗喺呢個電離層裏邊噶啦。咁呢個電離層咧，佢係帶住正電極嘅。當佢要釋放佢嘅電嗰陣時咧，佢就會透過閃電咧，將呢個能量咧就帶落去地球表面。因為地球表面咧係呢個負電極嘅，電離層係正電極。喺全球咧每秒咧係產生緊50次閃電嘅。當閃電由呢個電離層劈落笪地嘅時間，佢就會釋放一個電磁波。咁呢個電磁波咧就叫舒曼波啦。咁好啦，舒曼波咧個振頻咧就叫 Hertz。咁正常嘅舒曼波咧有7.83 Hertz 啦、14.3 Hertz 啦、20.8 Hertz 啦、27.3 Hertz 啦，同埋呢個33.8 Hertz 嘅。咁大家得個知字先啦。但係最和諧嘅振頻咧就係呢個7.83 Hertz， 就係人稱之為地球嘅心跳啦。咁佢就發現到，咦，原來越偏離越少舒曼波影響嘅地方嘅人，佢哋嗰個身體就會出問題嘅，即係越偏離7.83 Hertz 個身體就會出問題嘅。所以經過呢個實驗之後咧，所有嘅外太空飛船，無論係美國又好、俄羅斯又好嘅外太空飛船啦，佢哋咧都係會擺埋一個舒曼波嘅產生器喺裏邊嘅，咁嗰個太空人就唔會病嘅。咁呢個係重點嚟嘅。越偏離遠7.83 Hertz 嘅範圍咧，你嘅癌細胞就生長咧就會越嚟越多喎。咁呢個係
一個幾奇怪嘅現象。咁另外呢，心血管同埋舒曼波嘅關係就係呢：如果你越近舒曼波7.83 Hz， 啲人呢血栓塞嘅情況呢係會少啲嘅。咁同埋個自主神經都會有影響嘅，即係你嘅心跳韻律啊、呼吸啊。如果你越近7.83 Hz 咧，你嘅心跳、呼吸都會比較正常嘅。有一個慕尼黑大學嘅教授啦，叫 Herbert Koenig 啦，咁佢就研究到呢個舒曼波對我哋精神有咩影響。佢就發現到咧，喺7至12 Hz 呢個範圍裏邊咧，我哋係最放鬆嘅。但係人類最和諧嘅 Hz 咧就係7.83 Hz。如果你去到太高或者太低咧，都係唔健康嘅。咁好啦，講咗咁耐啦，我哋就要思考下，究竟今天嘅舒曼波因為亂晒龍嘅關係，有啲咩嘢可以